好，今日我要玩沙盒。記住呢個沙盒唔係槍戰嗰支沙盒，係呢個沙盒，啲水盒。聽講呢度呢包含物理喎，聽講熔岩加水會有岩石，真㗎喎。咁激光呢？激光冇嘢，清除。呢個呢？哇！冇煙喎。咁我再將水淋落去，會唔會蒸化咗？冇一滴水。咁加鹽呢？藝術品。咩木？呢個咩木？呢個咩木？酸一滴，熔岩一滴，全部都加一滴，種子一滴，植物一滴，泡泡，沖涼。核子彈咩嚟㗎？TNT？核子彈加 TNT。我要用核子彈畫一個核子彈，核子彈畫核子彈。核子彈嘅威力。喺上面呢度畫個符號，咦，畫唔到喎，咁喺呢度畫啦。警告！之後用熔岩點燃，哇，威力好勁喎！咁我哋加酸先，再加油，酸加油會發生咩物理反應呢？冇咩物理反應。油，汽油，我睇下有冇汽油。大家係有汽油喎，汽油。大家聽講汽油再加火焰會，真係會。好多嘢都真係會，所以一定要相信科學。科學可以帶嚟美麗。大家俾一啲浪漫嘅你哋睇。汽油。呢個係一個心心啦，之後火焰點燃。泡泡煙霧係咪好似？但係泡泡會往下沉喎，蒸汽會落雨。大家科普一下就係呢，咁係咪好似落雨呢？但係大家呢個雲朵佢都識落雨，大家對比一下。我用個玻璃先，用個玻璃隔住，之後大家睇住，呢邊加雲朵，呢邊加蒸汽。我知道有咩分別啊？呢邊係蒸汽，呢邊係雲朵。蒸汽落嘅雨更多，之後雲朵會黑一啲，同埋佢會落嘅雨少一啲。
雷霆雲，雷霆雲，蒸氣。你哋有冇見過呢種天氣？你哋有冇見過呢種天氣啊？哇！亂加。咁如果咁樣，我係咪可以整一間玻璃屋呢？裏面再放滿金屬，超級硬嘅屋，用乜嘢都整爛。沙係免疫到嘅，積雪都係免疫到嘅，泥土免疫到，鹽都免疫到，木我哋直接跳到水。鹽水、熱氮，我唔知呢個叫咩。之後用啊，等下先，用玻璃畫一個心心。大家睇住 IQ 0，IQ 0，唔係 IQ 0。各位觀眾，睇住火心、炸彈心，似唔似你哋以前玩嘅鞭炮？玻璃唔係金屬，金屬好啲。之後炸彈放落去，但係炸彈唔可以掂到地㗎喎。大家今日嘅片就到此為止，大家拜拜。